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蒂夫，我係大夫。今日你做啲咩呢？今日咧，我哋會做一樣我哋去日本旅行嘅時候好中意做嘅嘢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呢個 COVID-19 嘅情況下，咁都好難去旅行啦。冇錯，特別係我哋最想去嘅日本呢，都去唔到嘅。咁點算呢？咁就唯有喺新加坡揾翻啲喺日本我哋成日做嘅嘢啦。冇錯，當揾啲遺跡啊。係啊，咁都開心嘅其實。冇錯。咁我哋究竟成日會喺日本做啲咩呢？如果去旅行嘅話，就係呢個夾公仔啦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啊夾公仔呢，係我哋喺日本必做嘅嘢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如果大家去過東京嘅時候，都知道好多嘅 Sega 啦。咁其實最近嘅新聞都知道佢哋執咗好多。真係㗎？係啊，執咗好多，即係嗰啲好大間嗰啲 Sega 都全部執晒啲夾公仔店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呢，就要挑戰喺新加坡夾公仔。究竟嗰啲新加坡嘅夾公仔機難唔難呢？咁究竟喺新加坡夾公仔咁樣難唔難呢？陣間就知㗎啦。因為據我所知，好似日本夾其實都幾易㗎喎。係啊，同埋咧，好似夾到你某個數咧，嗰啲職員見到嘅話咧，佢都會幫你嘅。係咪送俾你㗎？我就未試過嘅，但係佢通常都會有啲技巧教你嘅。哦，即係俾啲 tips 你咁樣。係啦，都幾貼心喎咁樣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喺今次喺新加坡咧，我哋就試下用大概20蚊啦，咁啊睇下一陣個價格幾多啦。如果係貴嘅話，咁我哋可能要加錢啦。係啦，咁啊暫時我哋決定用20蚊，就睇下可以夾到幾多隻公仔嘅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出發啦。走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依家咧就出發去第一間我哋諗住去嘅夾公仔店。希望唔好執笠啦，因為聽講呢個 Covid 期間都好多啲類似遊戲店係執咗㗎。係啊，因為我啱先提到啦，日本嘅 Sega 咁大間，佢都要執笠嘅話，咁其實呢度都有可能，都好大可能嘅。但我哋烏鴉口啦，希望真係冇執笠。係啦，如果唔係，你行我第一間㗎啦。咦？真係執笠喎！烏鴉口喎我哋。好啦，呢度咧理論上咧原本係一間夾公仔店嘅，係一間好大間夾公仔店，好似基本上成層㗎呢度。但係你見到？依家已經執咗啦，係執咗嘅，好可惜。係大夫嘅烏鴉口。睇嚟我哋要去另一間啦。係啦，冇辦法啦，我哋依家出發另一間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經過一番努力咧，我哋終於揾到一間夾公仔鋪啊！冇錯，就係 Time Zone 啦。呢間嘢應該都係連鎖我諗。應該都係。好啦，咁我哋去翻嗰個入口先，因為依家 Covid 唔係個個門都開，咁我哋去翻原本嗰門。唔知呢間貪鬆貴唔貴咧？我記得我喺日本嘅時候就100日1次嘅，好抵喎！嗰次好似500日6次咁樣，都幾抵喎，都有一啲 discount 咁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就入去啦。好啦，我哋啱先發現呢部機咧，其實就唔可以就咁入銀仔，就好似日本咁樣嘅喎。所以咧，原來係搞一張嗰個 game 卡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啱先就整咗個 game 卡㗎啦，就係呢張啦。係啦，我哋用咗30蚊嘅張卡。係啦，所以入邊係有30蚊嘅。係啦，咁有個小插曲就係啱啱咧，整呢張卡嘅時候咧，原來佢有一張 scratch 卡俾你抽獎㗎喎。係啊，咁勁好彩嘅係我係抽中咗 jackpot。係啊，就係嗰個1000嘅 e-ticket 啦。e-ticket 係啦，咁真係非常之好彩，因為嗰張卡咧就係喺嗰個櫃台度即刻拆啦，咁啊冇錄影俾大家睇。咁啊，今日大夫真係非常之好彩啊！冇錯。咁雖然我哋啱先就摸門釘，有間就執咗笠，係咪？但係今次咧，大夫一拆咗卡咧，就攞咗 jackpot，成世人最好彩呢次。係啦，咁我哋睇一陣啊，大夫究竟可唔可以成功咁樣夾到好多公仔啦？好啦，我哋試下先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就面前有呢部公仔機啦，呢部都幾得意喎，好似。都幾得意，真係。係咯。呢個咩嚟㗎？我都唔知。我都唔知有啲佢睇咗柴犬咯。咁我哋再去另一邊睇下啦。呢個大鼻缸啊！呢兩隻就大隻嘅，有啲粉紅，有啲粉藍嘅熊啦。哇，好大隻呢個真係，唔知幾錢咧？大隻啦，但係好似有啲奇怪嘅就覺得冇。好啦，咁啊公仔機咧應該就大概得呢度啦。首先我哋試下呢個得意啲嘅先啦。好啊，咁啊大夫親自上陣。咁你啱睇到呢個價錢啦，其實都幾貴喎，係要差唔多3蚊一次。3蚊一次啊！哦，同日本比已經貴咗1倍。係喎，呢度都幾貴喎，其實。即係話我呢張卡大概入邊有30蚊啦，就應該可以玩10次。好咯，咁我哋試下10次，睇下究竟可以玩到幾多。好啦，大夫依家嚟啦，佢要啲咩技咧？嗰隻柴犬啊！大夫話想要柴犬啊！30秒嘅咋呢個啊？哦，原來得30秒嘅啫。咁啊，大夫睇下記唔記到啊？係失敗咗第一次。係啦。好，第二次。係啦，你不如試下撩嗰個牌嗰個圈圈咯。
夾咧係比較遲鈍嘅，即係佢喐嘅時候咧，佢有少少 delay 嘅感覺。你覺得佢有冇力啊個夾？冇啊，冇力係冇啊。哎呀，咁我好擔心啊。係啊，咁啊，第三次，如果呢部機唔得咧，我哋轉下一部機。好啊。係失敗嘅。我哋轉去下一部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大鼻與鋼牙嗰部機先啦。史蒂夫接手，咁依家就變咗呢個史蒂夫接手去玩另一部機啦。好啦，咁佢都相當有經驗嘅，我覺得。但係我喺未試過喺新加坡係成功嘅。咁試下先啦。好啦，我哋試下啦。咁我試下最盡嗰個先。好啦，佢話試下最盡嗰個喎，咁睇下得唔得啦？咩逼夾？好，你今次邊隻好？今次不如近啲嗰個，近嗰個窿窿係嘛？係近啲窿嗰個，不如。好啊，我哋試下近窿窿，又嚟一次。有咩感想啊？其實啱先第一下咧，我係有啲信心嘅，因為佢啱先好大力㗎嘛，係咪？跟住第二下嘅時候，突然間覺得佢好冇力。好，第三次啦，咁我哋玩。第三次我哋再試一次啱先嗰隻啦，不如。好啊。好。我哋今次試下夾佢身啊！點睇啊？你對呢架機？呢架機我覺得有機會，其實有機會，有機會。其實有機會。好，俾你試多次。我試多最後一次啊！唔得我又要換翻大褲啊！好啦，唔好咁啦，有機會嘅。好啦，咁我依家換翻大夫試下啦。好，我依家咧挑戰呢個全場最大公仔機，就啱先嗰個粉藍色嘅紅啤啤。咁佢一次咧係要3個半嘅。喂，好啲貴喎，2次好啦。有啲貴，有啲貴。咁我就試下先。啊，其實我覺得係唔係好得，因為我夾真係有啲遲鈍，同有啲鬆。好，我哋試下呢個。我覺得真係好快個嘅，第一次啊！好啦，我發覺咧，佢上嚟嗰下咧係會蹬一蹬嘅。咁就會將嗰個凳走咗㗎啦，其實。咁我哋而家轉移陣地啊，試下呢個細啲嘅。係啊，有一個最細版嘅。好。咁啊，大夫率先挑戰先啦。呢個平啲啊，一次咧就1.9個，1.9個啊，即係2蚊大概。好啊。失敗咗。我張卡咧大概用翻
8個8，係啦。咁我試下先。咁依家就換呢個史蒂夫玩呢個全場最細嘅公仔機。好似唐老鴨好似正啲喎。講一次。唐老鴨好似正啲喎。咁啊就夾唐老鴨啦。我哋依家挑戰唐老鴨。好。呢個咧個頭好大。唔緊要，仲有6分。感想咧就係啱先大鼻月鋼牙嗰部機好似實正啲，呢部機就麻麻地。不過我再試多次啊。好。我跟住試下呢個係冇力㗎，完全冇力，完全冇力啊！呢個，我哋放棄呢部機啦。咁我哋依家仲有幾多錢咧？應該仲有4蚊。仲有4蚊，我哋不如試下大表月鋼牙，不如今次大夫試下大表月鋼牙。好。4蚊嘅話咧，應該得翻1次機會嘅啫。咁依家試下一次啦。好啊。冇錢啦，我已經破產，可以走啦，我哋其實係啊。好啦，我哋啱先終於夾完出嚟啦，咁結果咧係乜都冇嘅，係得個吉啊！係啊，完全係咩都夾唔到啊！我發覺呢間嘅夾真係好鬆，同埋真係好遲鈍。係啊，同埋咧嗰個價錢都偏貴，我覺得。我哋啱先都講到啦，如果去日本夾嘅話，應該 around 100 yen 咯，你就可以夾到一次。咁大嘅公仔當然貴少少啦，係咪？咁日本都係嘅，但係呢度就好似差唔多 double 價錢，真係 double 價錢。係咯。咁就可能冇咁抵啦，但係唔緊要啦，都係為咗體驗下夾公仔嗰個樂趣嘅。樂趣嘅係啦。咁雖然我哋夾唔到公仔，但係咧我哋都有啲手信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啱講過啦，我哋嚟買張卡嘅時候咧，佢有張 scratch 卡俾你抽獎嘅。咁我哋咁啱抽中個 jackpot 喎，係1000分嘅 e-ticket 嘅。冇錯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用 e-ticket 咧就換咗啲嘅零食啦。咁咧我哋就換咗薯片啦。係啊，其實換都幾多嘅我哋。係啦，呢啲啦，一堆啊。仲有呢啲啦，堆嚿糖。其實一堆入邊仲有好多其他薯片啊、嘢飲都有嘅。係啦，咁呢個都算係呢個補償啦，我覺得係少少補償啦。係咯。但係如果抽唔中 jackpot 嘅，真係得個吉嘅咋。係啊，因為真係偏貴啦，同埋我覺得有啲唔方便嘅。因為如果喺日本嘅話，理論上你係用100 yen。就可以直接入錢落去就可以用到啦嘛啲機。呢度咧就要專登買張卡，可能冇錯，可能係一種我諗商業技巧啦。係啦，不過唔緊要嘅。咁我哋今日都體驗咗一個夾公仔嘅 experience 啦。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夾公仔嘅好地方咧，都喺 comment 話俾我哋知嘅。冇錯啊，我哋都好想去試下。今次體驗咪真係麻麻地嘅，講真。係啊。咁就希望有一間更加好嘅啦。之後。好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